今日嚟到11區 Simmering 呢間餐廳，咁個名咧就叫做 Delicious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好美味啦。咁其實我睇個餐牌咧，都係維也納肉排啊，或者法國嘅藍帶肉排啊。咁啊，當然又有漢堡包啊，又有啲燒豬肉啊、薯條啊、沙律，好一般嘅菜式。咁啊，仲有啦，當然佢有啲甜品啊，有啲撻啊、批啊，或者蛋糕、咖啡啊咁樣。其實喺歐洲或者維也納每一個角落咧，你都有呢一類餐廳。點解要介紹咧？呢間餐廳表面上係好一般嘅餐廳，但係未到最嬲尾咧，你唔知道佢究竟有啲乜嘢係非一般嘅嘢。去到最後尾話俾你聽，嗱，今日咧呢個就係特價，係乳豬肉啊！哇，又有麵包，又有燒薯仔，又有咁多個乳豬，佢係賣16.9嘅，即係大概104蚊港紙。哇，我覺得相當之唔錯啊！啊，當然食一食，睇下咩效果先啦。啲皮咧，老實講就肯定唔會有我哋香港啲嗰啲乳豬咁脆噶啦。好，嚟整一整晒，呢度有嚿，唉，嗰嚿有條筋喺度，好嫩滑，同埋一樣嘢，可能個諗法都係成日同香港啲乳豬去比較。佢係冇乜鹽㗎，相對嚟講係即係香港你燒肉乳豬有好多鹽㗎嘛，相對嚟講佢係健康啲，但係當然啦，皮係嗱我篤落去係冇咁脆嘅，因為佢冇梅花針啊。呢個相當唔錯，呢個犀利啦。嗱，我右手邊呢個咧就係 Schnitzel 維也納肉排。整個維也納肉排咧，好大塊嘅，係等於一個成年人塊面咁大嘅啊！咁呢個 Schnitzel 咧就係雞肉啦，啊，最緊要佢係脆啊嫩啊嘛。正式嘅 Schnitzel 咧，其實就係小牛肉嘅，好脆口，食落好舒服，唔錯嗱。呢個咧就係奧地利嘅Schnitzel 維也納肉排，隔離呢個咧就係法國嘅藍帶肉排 Cordon Bleu。嗱，兩個有咩唔同咧？其實嗰陣時咧，即係好多年前啦，法國奧地利咧都打仗嘅，拿破崙同埋 Madeleine 嗰陣時兩個都鬥嘅，就好似司馬懿諸葛亮咁樣嘅。咁佢哋鬥咧唔單止係戰場，喺食物都鬥。咁咧奧地利就自豪咧有維也納肉排啦。咁啊法國當然咧飲食大國都要比拼一下。佢有個咩咧叫藍帶肉排，係比你維也納肉排咧更上一層樓嘅。佢個做法點咧？有層次。點樣有層次咧？就係佢喺個肉排入邊咧係釀咗啲嘢。嗱，切開睇下釀咗啲咩先。哇！原來呢個咧係釀咗4種芝士喺入邊。嗱，傳統嗰啲咧係芝士同埋一塊火腿，咁而家進化到咩都釀噶啦，有啲係釀啲辣醬啊，釀啲唔同嘅肉啊，或者釀一啲嘅辣椒啊落去咁樣。嗱，其實呢個唔係我噶，我大膽啲。我撻人哋嘅，食一嚿，哇！見唔見到啊？爆汁啊！即係中意食芝士嘅朋友咧，呢個真係完全係推介啊！哇！即係忍者龜嘅飛佛啊！呢啲，口感好豐富嗱。當你嚟到奧地利或者去到法國，你要諗下，究竟我食傳統嘅 Schnitzel 啊，定係試下
法國嘅藍帶肉排咧，有得你揀。嗱，呢間餐廳特別嘅地方咧，係可以用 Bitcoin 找數嘅，虛擬貨幣咁咧係好似八達通或者電子錢包喺度 set 咗個數目咧，咁老細咧有個二維碼，咁你掃一掃咧就過到數噶啦。撳落去咧，今餐幾多錢咧？88個9毫5仙8 ，OK，vielen Dank。嗱，今餐咧就多謝我嘅朋友阿 Doctor T 咧，就請我食飯。咁啊，佢用呢個虛擬貨幣，咁咧就係一個 Bitcoin 咧，就係嚟同我哋找數啦。咁啊，好得意嘅，無跡可尋。咁啊，仲有咧，亦都好似係八達通咁樣。咁啊，過到數啊，搞掂。咁啊，其實而家喺維也納咧，咖啡店啊、餐廳啊、酒樓食肆咧，都越嚟越多可以用虛擬貨幣去找數噶啦。或者呢一股嘅風潮咧，唔單止維也納，係歐洲嘅大城市咧開始席捲噶啦。咁我哋期待，或者第二日，都冇辦法啦，可能我都要買翻一兩個啦，呢度咧就係呢一間餐廳咧非一般嘅地方啦，唔係用卡，唔係用現金，係用虛擬貨幣 Bitcoin。